響對上賽馬，我哋華哥又出招啊，對碰 win 啦，咁啊諗住即係實食冇黐牙啦，一隻大熱門啊，1.5倍嘅大熱門係嘛，即係熱到透嘅。另外一隻咧就10倍到嘅單棍啦，咁樣加上咧就對碰 win，咁啊就係當然就輸曬啦華哥。我成日就覺得華哥呢啲咁嘅對碰 win 啊，我真係唔主張買嘅。你買得對碰 win 咧，你忽略咗好多嘢噶嘛，係咪？嗱，你好似呢一次咁樣，你尾場賽神仙嗰隻啊，本來就好大機會㗎啦，1.5倍、1.7倍，係咪？全日最熱嘅馬之一呢隻馬，你乾脆你協埋眼啊，揾佢做膽啊，全餐啊一條 Q 咁樣仲好。如果你揀得你心水有兩隻，你咪係三重彩咯，係咪？嗰兩隻穿起佢係咪雙膽咁樣玩咧？我覺得係着數啲咯，係咪嗱？你就係輸死啦！我算你贏啊，阿華哥，我算你贏啊！你都係贏粒糖㗎咋？你咁樣買，好蝕底，好蝕底㗎，係咪？咁冇得傾啊，係咪？佢大把錢，係咪？又話誒講下啲的士啦，咁樣話佢即係有針打咗入去，佢做練馬師嗰時有條針啊，打咗入去佢嗰個馬房嗰度係嘛，將阿華哥啲嘢咧就係爆晒出嚟咁樣。華哥你一向你都認叻㗎啦，唔好話喺馬場、喺馬會入邊啦，你周街都講誒有十部8部的士收緊租啊！好早以前咧，華哥揾到錢㗎嘛，做練馬師嗰時可能啊整咗幾部的士要嚟收租啦，係嘛？咁啊掟翻佢出去啊，最高嗰時500幾萬啊，華哥肥個肥仔水啊，係嘛？和味龍喎，好多人都羨慕啊！華哥有10部8部呢啲咁樣嘅的士係嘛？咁嗱，你打官司你都使唔少啦，係嘛？人哋叫你庭外和解都係揾你200個啫，你啊益曬嗰啲律師啦。阿華哥，你估你以前即係你使嗰啲冤枉錢，除咗賭就根本你就係輸好多錢啦。除咗賭啊，你嗰啲冤枉錢好多㗎，去桑拿浴室啊、夜總會啊嗰啲啊，即係退咗休以後寂寞苦悶啊。華哥一腳踩4船，係咪？日日都唔同款咁樣，你好似啊嗰個慶陽市嗰個呂咸華咁樣。咁你即係李嘉誠咁多身家啊，都唔夠你敗啦，係咪？所以梁邦板真係講得佢啱嘅，衰仔認少幾次叻啊，係咪？李嘉誠副身家都唔夠你多啊！永勝永顯當然即刻要火燭車，火燭即到步啦，係嘛？華哥呢，即係講真啦，華哥就唔識投資嘅，佢就係吹撚水嘅啫，即係賣的士嗰度。我諗啊，永勝永顯呢，就真係有啲本事嘅。華哥自己係攬上身，營救自己叻咁樣，一係就梁邦板打落嘅江山，一係就永勝永顯佢哋打落嘅江山嚟嘅。你啊屌你只係識即係話掟出去，即係輸嘅啫嘛。娘親交俾你保管嘅嗰啲古董啊，掟下一件，掟下一件就差唔多掟晒出去啦。華哥，你仲想講啲咩嘢啊？你話係嘛？嗱，除咗呢樣嘢咧，喂，光頭蘇好嘢喎，起咗個孖喎，係嘛？又同阿丁仔配合一齊咧，哇！係又呢個孖寶，又呢樣嗰樣啊！就算佢嗰兩個孖都好着數啦，係嘛？即係值得一讚啊！呢樣嘢，佢長期有呢啲咁樣嘅嘢嘅。蘇慧賢今年嘅成績算係可以㗎啦，而家咁樣睇啊，算係佢哋嗰幾個人之中呢，佢算係可以嘅，而且佢有好多馬係有得分啊嘛，唔會好似賽神仙嗰啲啊嘛。賽神仙嗰啲其實而家就差隻腳埋去夾硬嚟嘅，全部贏嗰啲都1倍2倍1倍2倍，啊贏到硬嗰啲穩陣到不得了嘅嗰啲大馬主嗰啲馬，係嘛？咁你即係冇癮㗎嘛，大哥，
係咪？佢一入嚟了，你乜嗰啲咩1點幾倍嗰啲有乜癮啊？而且有啲機會係輸㗎。你好似尾場咁樣，哇係即係熱到1點幾倍嘅大熱門都係跑個第二，咁你冇符啊呢樣嘢係咪？你賭馬就是這樣的啦，係嘛？咁除咗呢樣嘢咧，阿雷神對上好似喺英國跑嗰場喎，跑第2喎，係嘛？好嘢啊！我覺得即係佢咁樣，即係睇佢沿途嘅走勢都好穩陣啊！即係都係算係即係搏到盡㗎啦，都有所交代啦，係嘛？值得一讚啦！雷神當然又係啊嘛，除咗呢樣嘢，喂，賓康犀利啊！賓康有隻馬又係入咗圍啊，跑第3好似位置都幾好分嘅，響美國不遠千里翻嚟英國呢邊同你比賽咁樣，佢嘅願望呢就係有一日有機會自己馬房有隻馬呢嚟香港呢就參加呢個國際邀請賽喎，咁啊希望同埋保佑啊賓康呢有機會翻嚟香港威威啦！我覺得我最欣賞阿賓康㗎，即係歌仔都有得唱啦，係嘛？愛倫賓康牙刷揀啊嘛！如果3個人之中呢，我最欣賞嘅就係賓康。愛倫呢就係有實力嘅象徵嚟嘅愛倫啊，但係賓康呢就係嗰啲馬呢就係，我覺得佢嗰啲法國人嗰啲作風好好嘅，而且好威咁樣嘅，孭住個望遠鏡係嘛，噴住支雪茄咁樣同阿簡喺度吹水啊！佢又支持阿簡參選嘅喎，阿簡同阿賓康都係各有千秋，非常之有特色嘅人嚟嘅。唔好話練馬師啦，非常有特色、有個性嘅人嚟㗎嘛，係嘛？愛倫都係啊，愛倫啊真係又係好有實力㗎，我覺得。咁啊希望，而且賓康個腦袋仲好好喎，睇佢講説話，嘿，我同阿希斯仲係老友。阿應家柏有時都同佢電話有來往嘅，咁樣噃係嘛？你鹹華嗰啲冇㗎啦嘛，退咗休以後乜都冇啦，咁你嗱有得比㗎，華哥，你同人哋賓康嗰啲比係嘛？又係70幾歲啦，冇得比㗎，你嗱又講下國際形勢啊，係嘛？你呢個俄羅斯係嘛就係呢個侵犯人哋呢個烏克蘭都幾年時間啦，係嘛？你有乜好講啊？呢啲咁樣嘅嘢，你絕對你呢個俄羅斯就係侵犯人哋啊嘛，冇得傾噶嘛呢樣嘢。除咗咁呢，就早前呢就係呢個以色列呢更加離譜，我覺得佢係嘛，佢用一啲精準嘅高科技呢去打死人哋嗰啲科學家，去殺死人哋嗰啲軍官，精準爆破咁樣係嘛？通過啲間諜啊，通過嗰啲咁樣嘅高科技啦，反正就係嘛？咁樣你咁離譜都有係嘛？你有距離㗎嘛？兩個國家係嘛？你之前發生嘅嗰啲嘢係嘛？係小問題嚟㗎嘛？我覺得係嘛？咁你都冇可能啊！就算係大問題，你都冇可能真係不遠千里咁樣去謀殺人哋嘅，真係太離譜，太離譜！而且美國支持佢喎，係嘛？早2日仲要派呢個轟炸機係嘛？用最先進、最重磅嘅炸彈去打呢個伊朗，係嘛？你話有乜好講啊？係嘛？你呢啲咁樣嘅特朗普嘅呢啲咁嘅所為啊，我覺得佢就係捉蟲入屎忽，以為好叻。係咪講嘅嘢咧？天上有地下冇啊！為全球、為人類啊！我哋乾撚脆咧就為宇宙啦，為造物主去做啦呢啲事情，係咪？佢真係唔麻麻嘅啫，但係好多人吹捧佢喎。我睇網上邊啊，有好多人吹捧佢喎。一個真正偉大嘅領袖啊，係咪一個人物、一個人才？唔係好似佢咁樣5時花6時變嘅，佢就係一個呢響癲狂病院出嚟嘅人咁樣。好多人對佢都睇錯咗，我覺得我呢就係徹底撐老蕭嘅，響呢個問題上。當然啦，老蕭啊呢幾年有好多節目我都係
唔感興趣啦。但係響特朗普呢個咁樣嘅嗰個判斷咧，我覺得阿老蕭係最準確嘅，係嘛？你呢個咁樣嘅特朗普，唉，我覺得佢真係正仆街冚家鏟嚟㗎啦，係嘛？佢而家仲要宣揚到佢咧，哇係好似偉大到不得了咁樣，啊你哋啲人唔懂我哋咁樣做法嘅，啊好多人咧就為佢咧就搖旗吶喊，咁呢樣嘢冇得傾啦，呢樣嘢，即係大家嘅意見唔同，我又覺得咧又要吸收下人哋嘅嘢，又要聽下人哋嘅嘢。自己嘅嘢咧又要發表，係嘛？唔能夠話哇你係討厭呢個特朗普啲所作所為嘅，你就一棍搏死嗰啲為特朗普搖旗吶喊嘅人，咁又唔應該。但係咧，我覺得佢咧，即係同我哋嗰啲以前睇過嗰啲大人物比較啊，佢真係小人物嚟㗎。你睇下人哋毛澤東啊，睇下人哋鄧小平嗰啲啊。你特朗普喺蜜糖情裏面出世嘅人嚟，好似香港人咁樣嘅啫嘛。佢仲要比香港人仲要香港人啦，幸福到不得了嘅呢條友。年青嘅時候開賭嘅人啊，好極都有限啊！呢啲爛攤冚家鏟真係開賭㗎，害死咗好多員工嘅佢啊！俾佢咧就係得勢小人得勢。做咗總統以後呢，就亂撚拆晒龍嘅，胡作非為嘅。喂，你咁樣去對待人哋，人哋國際上一樣係好似咁樣嚟變你嘅啫。以後我今日就話打你，聽日就話同你係老友，後日送埋錢俾你使，人哋啲國家都可以咁樣對付你嘅啫。你唔好以為自己好撚柒叻啊，特朗普，係嘛？你呢啲咁樣嘅嘢呢，你即係喂，你而家得罪緊一個咩呢？9000萬人嘅國家，除咗係伊朗嗰9000萬人係唔支持而家呢個即係呢個政府嘅啫，係嘛？你食到埋嚟咬到埋嚟啊，乜嘢矛盾啊都等於零㗎啦。如果係中國，我就唔知人哋伊朗人民係咪咁樣。你嚟搞下我哋中國啊！當堂就係乜嘢仇恨都冇晒啊！當堂就係即刻就係將個勇氣集於一身嚟一致對外㗎啦！所有民族基本上都係咁樣㗎啦，我覺得。你咪笨柒咯，你咪捉蟲入屎忽咯，有排搞咯，愚蠢咯，特朗普，你咁樣，你後續你睇下點樣辦啊？係嘛？你而家就好似攞晒 face 啊，好威咁樣啊！哇！好多人支持你啊，歐洲都好多大國支持你啊！我一次就睇差呢個特朗普。懷念過去，常陶醉一般樂事。一般令人流淚，夢如人生快樂永記取，悲苦深刻藏骨髓。笑話去，四季暗中追隨，逝去了的都已逝去。天邊每當變，還是便知時光去。懷念過去，常陶醉，想報舊事。歡笑面上流淚，夢如人生試問誰能料，石頭他朝成翡翠。如情侶，你我有心追隨，遇到半點風
方每當見，夕陽便知時光去。情侶你我有心追隨，遇到半點風雨便是退。常見紅日照東方，每當見夕陽